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想教大家一個非常之容易嘅意粉嗱。其實呢一個意粉咧，係一個底嚟嘅。教咗你之後咧，你可以加下啲洋葱啊、鮮冬菇啊，或者你加啲牛肉啊 ，whatever 肉雞肉都得㗎。不過如果你學咗呢一個底之後咧，不論一個非常之簡單嘅晚餐又好啦，或者係宵夜都好啦，甚至乎咧，如果你中意係容易嘅餸嘅話咧，呢一個意粉咧可以配埋我上次教你嗰個蒜頭雞㗎，哇，絕配啊！呢一個係，究竟係點樣易做咧？即刻開始啦！今日呢一個意粉咧就係叫做日式味噌意粉，咁啊即係麵豉啦嚇。咁啊呢一個麵豉意粉咧，其實咧嗰個材料係好簡單嘅啫。當然咧就有麵豉啦，又有意粉啦，跟住咧仲有我自己最愛嘅兩個材料，就係芝士同埋牛油啦。好正啊！真係。OK 嗱，咁我哋咧首先咧就要煲滾一個水先㗎嚇。煲水先啦啩，好易嘅啫 ，OK？ 嗱，咁你會見到咧，我而家咧就係用緊一個煎 pan 去煲水嘅，唔使一定㗎，你可以用一個普通嘅鍋去煲水都得。我哋一陣咧，淨係用一個鍋或者係用我呢個鑊去做就得㗎啦，使少好多嘢㗎嚇。點解我用鑊咧？就係因為想俾大家睇得清楚啲咁解嘅啫。你平時用翻個鍋就得㗎啦嚇 ，OK？ 好，煲滾咗熱水啦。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煮意粉咯喎。嗱，呢個意粉咧8分鐘咧佢就話熟噶啦。咁啊但係因為我哋呢個意粉咧仲要煮下佢嘅，於是乎咧減2分鐘，即係我哋煮6分鐘就 OK 咯噃。曾經有人教我咧就係話嗰啲意粉咧放落去嗰陣時咧好型仔咁樣撒開嘅，我成日都做唔到喎，唔知點解。跟住咧阿夏宇個仔教我啊，佢話咁樣要扭，佢就話可以散噶咯喎。即散得開，仙女散花咁樣，我唔知啊嚇，我而家就試下先 ，OK？ 好，我扭咗噶啦，準備咯喎，去，係得嘅，好嘢嚇，正啊，多謝你啊，夏宇個仔。嗱，既然我哋咧喺度等緊啲意粉煮好嘅時候，我哋不如講下煮意粉啦。其實咧好多人都覺得煮意粉都要講。係㗎，因為咧好多時你哋都應該聽過一個方法咧，就係煮意粉嘅時候，我哋要倒啲油落個水度去煮嘅。點解啊？等嗰啲意粉冇咁黐咯。錯㗎嚇。首先咧，我哋唔可以倒啲油落個水度嘅，唔啱嘅。點解啊？因為咧，如果我哋真係倒啲油落個水度嘅咧，水溝油係會點啊？唔夾啦，當然。咁再加上咧，如果你倒啲油落嗰個水度咧，其實啲油咧係會阻止咗嗰啲蒸氣咧升上嚟㗎。嗱，萬一咧你嗰啲油攪開咗之後咧，即係話你俾咗個空位俾啲蒸氣咧爆出嚟啦，咁樣咧係有機會啲水突然間會湧出嚟，係會整到自己啦。最弊咧就係整污糟晒個廚房㗎嚇。咁啊，所以咧千祈唔好做呢樣嘢。不過油咧係要落嘅，幾時落？就係煮完意粉之後。先至落個意粉嗰度，隔晒水先至落個意粉嗰度，咁樣咧就包保佢啲油咧索晒落個意粉度，而唔會黐啦嚇。記住呢樣嘢咯喎。咁而意粉點樣喺煮緊嗰陣時先至唔黐咧？最緊要係乜嘢？就係要多啲水。嗱，因為咧當啲意粉煮緊嗰陣時咧，其實佢係會釋放啲澱粉質出嚟㗎。咁點解啲意粉會黐咧？就因為佢釋放一澱粉質出嚟嗰陣時咧，周圍嘅水分啊或者空間咧就係唔夠，於是乎咧佢就好容易會黐埋一齊啦。如果我哋個煲夠大，個水夠多嘅話咧，佢哋夠空間去走嘅話咧，嗰啲澱粉質咧就絕對唔會令到嗰啲意粉黐埋一齊嘅。OK， 記住呢樣嘢咯喎。仲有一樣嘢，唔好嫌我沉氣都要講㗎啦，因為咧你知道咗之後咧係會煮一手非常之好嘅 pasta 出嚟㗎，就係咧。呢一個煮 pasta 嘅水一定要落少少鹽，咁樣咧嗰個鹽咧就可以煮埋落嗰個意粉入邊啦，咁啊令到個意粉咧有一個底味喺度。咁而你撈任何汁都好啦，個意粉咧嗰個味道咧係更加會突出㗎。信我，呢一個係千真萬確㗎嚇。好，講完啦，好長氣。不過咧，希望你可以袋到啲錢落袋啦嚇。而家咧，我哋等佢煮熟埋咧就 OK 噶啦。
時間夠啦，我哋咧就煮咗6分鐘啊嚇！又要提提大家，每一包意粉呢個煮食嘅 instruction 都唔同嘅，睇好個包裝，跟住佢嚟煮下，減2分鐘。OK， 好啦，煮完咯，熄火。嗱，個意粉咧，我哋就唔使攞出嚟嘅，我哋攞啲咩出嚟咧？我哋要攞嗰個煮意粉嘅水出嚟，因為咧，我哋要用個意粉水去煮個汁㗎。好，攞個量杯啦嚇，咁我哋咧大概咧就係攞300 ml 到嘅。好，300 ml 啦呢度。點解意粉水可以用嚟做汁咧？頭先我咪講過，嗰啲澱粉質咧係會落晒個水度嘅。嗰啲澱粉質咧就會整到個汁咧係會結身啲㗎嚇。咁啊，以後咧如果你真係煮 pasta 嘅話咧，記住留翻啲意粉水去調校個汁。OK， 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tips 嚟㗎。好啦，畢走咗咧，我哋呢一個pasta water 之後咧，我哋就要隔走嗰個意粉水啦，其餘嗰啲唔要噶啦。然後咧，剩翻啲意粉喺第二個兜嗰度，然後用翻同一個鑊，我哋咧就去煮個汁啦嚇。OK， 好啦，個意粉咧喺個兜度啦，跟住咧我哋個鑊又喺度咯喎，咁啊開翻個鑊啦。跟住咧，我哋就需要2款材料啦，一個咧就係牛油，一個咧就係麵豉。嗱，麵豉咧隨便你用呢個白麵豉啦，或者紅麵豉都冇所謂㗎。白麵豉咧嗰個味道咧就溫和啲嚇，咁啊但係紅麵豉咧個味道咧就係濃啲㗎。咁 up to 你啦嚇。咁啊今日咧我就白麵豉啊，我哋落咗個牛油先，千祈唔好俾個牛油嚇親喎，因為溶咗之後你唔會覺㗎。好，跟住咧，我哋就落個麵豉啦嚇，然後咧，我哋咪剩咗啲 pasta water 嘅，嗱，我哋倒走1/4杯度啦，倒落去。好，咁我哋而家咧最主要咧就係要將個麵豉啦，同埋個牛油同埋個汁咧煮勻嘅。而家咧我就係煮緊個汁啦嚇。如果你覺得結得滯咧，我哋可以再加少少 pasta water 落去嘅。OK。好啦，我哋見到咧，呢一啲麵豉醬咧已經咧係溶到七七八八啦嚇，咁我覺得咧，我哋要再加多少少 pasta water 落去嘅，好香啦已經 ，OK？ 呢個時候咧，你就去揾啲帕瑪神芝士咯喎，一定係帕瑪神芝士㗎，你唔好問我可唔可以用 mozzarella 啊嗰啲，唔得，一定要用帕瑪神先做到呢個效果㗎嚇 ，OK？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倒啲麵粉落去啦，麵粉。意粉啊！哎呀，發夢啊我，炒一炒鬆佢先，跟住咧較細火，然後咧我哋就揼啲芝士落去啦，跟住咧我哋就要炒鬆佢啦。嗱，呢一個步驟咧係有少少凌亂同污糟嘅。咁如果你覺得，咦啲芝士唔係好溶喎，咁你可以較翻大啲啦個火。嗱，如果你喺屋企咧係發到周圍都係嘅咧，唔緊要，抹翻咯。但係咧，如果你唔發嘅話咧，嗰個汁咧又唔 smooth 嘅喎。哇，係，very nice。各位，搞掂啦，食得啦，真係。啊，不過咧，臨食之前咧，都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捲意粉嘅方法啦嚇，咁我知道咧平時咧大家咁樣煮完咧就咁夾住放喺個碟度就咁食噶啦嘛，係咪先？咁但係有陣時點解我哋出街食飯，哇點解覺得啲嘢特別好食嘅咧？因為你用眼食先，人哋咧就放得特別靚嘅。如果你喺屋企咧都放得靚少少嘅話咧，你都會覺得自己煮嗰啲嘢咧，特別好味啊！好嗱，意粉咧。我哋有一個方法咧，可以咧就係佢捲得靚啲嘅啦。揾一個咧屋企嗰啲咁嘅湯殼啦嚇，咁 up to 你啦，咩 size 啦。然後咧攞一紮意粉，跟住喺個湯殼嗰度咧係咁捲。嗱，跟住咧佢就會成個出咗嚟啦。然後咧你就放喺個碟上面，咁樣咧你見唔見到啊？係成個咧就動起咗。喺嗰個碟上面啦，咁然後咧一人一個好似生仔咁樣，然後就去揼啲嘢喺上面咧，特別靚㗎，我覺得咁樣都食得開心啲嘛，係咪啊？食得啦！哇，你見過加埋啲紫菜，雖然咧啲紫菜咧一掂咗落去就會塌晒，但係唔緊要，你可以加㗎嚇。OK， 跟住咧我再揼下啲芝麻少少魚仔喺上面咧。正啊，好靚啊！我覺得呢一個好，跟住咧我哋拆散佢啦。哇，
好好味啊，真係好正啊！大家咧真係要試下做呢一個麵豉意粉，日式味噌意粉。OK， 呢一個你學識咗個底之後咧，你加蔬菜啊，加 whatever 啲肉落去煮咧，簡直係一流啊！記住配埋嗰個蒜頭雞咧，又一餐啊，好易整啊，係咪啊？呢一個唔好唔做啊！多謝大家先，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食嘢啦喂！